Hello，各位，你哋好啊！歡迎你哋嚟到我孔師傅甜言蜜語喎。今次咧我有啲朋友有 WhatsApp 俾呢個留言俾我啦，我話想做啲再簡單啲嘅甜品喎。總之好方便嘅。咁我咧突然間就諗到一個咧，以前我都喺酒店嘅時候喺報飛做啦，有啲比較簡單啲嘅。咁呢個都幾出名㗎。咁我以前跟一個日本廚師學嘅呢個係。咁呢個咧就叫做意大利芝士布甸。意大利芝士布甸雖然係日本廚，但係咧佢喺意大利嗰度學藝翻嚟㗎，呢個日本廚嚇。咁我覺得佢呢個份量幾靚啦，同埋出嚟效果幾好。咁所以咧，我今次咧就會用呢一個所謂嘅芝士布甸嚟同大家分享因為個份量幾好，同埋好簡單，好易做好啦，咁而家咧我就入去準備一下以下嘅食材咁同大家一齊分享好嗎？好，一陣見啦，拜拜。好啦，各位嗱，咁而家咧就同各位介紹一下我呢個簡易版嘅芝麻意大利布甸，睇下點樣做法好嘛？嗱，咁我哋講講有啲咩材料啊？嗱，咁我哋呢度咧呢度咧有啲鮮奶啦，有鮮忌廉啦，有意大利嘅芝士啦，呢個麥斯卡風忌廉啦咁另外有全蛋黃啦，咁另外咧就有砂糖啦，同埋最重要有黑芝麻醬。嗱，咁呢幾樣材料咧已經搞掂啦。最緊要，如果你預晒材料，咁就好快做我哋簡易版啦。咁首先我哋咧就將啲忌廉同埋奶一齊煮滾佢先唔需要滾下水係煮到佢大約係起眼水咁就得噶啦點或者起眼咧，即係個邊咧開始有 bubble 熱啦，咁就得噶啦。好啦，跟住落嚟咧我哋就將呢度我哋有個兜啦將呢個全蛋啦全蛋砂糖咁落去好啦，好咗之後咧，跟住攪勻佢呢度滾滾地喎。哦，呢度開始滾啦，係嘛嗱，再滾少少先我哋打散咗先砂糖嗰度呢度滾滾地已經差唔多啦，咁我哋熄咗火佢咁夠熱噶啦，我大約係要去大約80度左右夠噶啦好啦，打散個蛋黃佢啦跟住咧將呢個蛋黃呢個意大利芝士忌廉撈咗落去，開咗佢先咁樣開一定要用個法嚟打噶打散佢打到佢散，我見唔到有粒咁就得噶啦好啦，搞到差唔多咧，我就將個芝麻落埋落去之後開一個漿先啲芝麻都幾貴噶唔好嘥我呢個都係日本我平時用開嘅芝麻啦好啦攪翻埋佢好攪勻咗之後咧，跟住將呢個奶同忌廉大約80度撞落去慢慢撈開佢呢個時候咧，我哋咧就盡量咧就唔好發啦因為一發咧就起泡起泡出嚟效果就唔靚噶啦。我哋唔可以去盡量唔好俾佢起泡我只要撈慢慢撈撈勻佢就得噶啦咁樣如果起泡咁有咩影響？起泡咧，咁個面咧就會好鞋啦，出嚟效果就唔靚噶啦好啦，跟住落嚟咧我哋繼續好啦，做咗個步驟之後咧，跟住我哋可以隔咗佢一定要隔噶好隔咗佢見到有少少粒噶唔使嗰啲唔要啦好跟住落嚟咧，我哋將佢倒落去呢個兜裏邊啦我可以做3杯喺度平均倒滿個3杯大約80滿到1杯啦哇落雨哎呀唔掂哇我哋搬檔唔好意思好啦，咁而家唔好意思因為落雨要走鬼咁而家我搬翻靚個牆好啦，跟住咧我哋落啲水落去啦我做咗個布甸啦咁呢個芝麻布甸咧，大約係落呢個杯嘅80度啦咁另外咧我哋攞啲水落去咩水凍水？
凍水得㗎，記住啊，我哋係落凍水啊嗱嚇，我攞凍水嚇，用140度入爐啊，咁啊大約焗佢40分鐘啊，你30分鐘左右 check 佢，睇下佢嗰個質地夠唔夠穩定。如果唔夠穩定咧，再焗多10分鐘啊，咁一定要 check 㗎嚇，每個爐都個爐火都唔同啊嗱，咁30分鐘至40分鐘差唔多啊。咁而家呢度咧就可以入爐㗎咯喎嚇。咁啊當然啦，因為時間關係啊，同埋今日天氣影響啊嗱，咁所以咧我一早已經預備咗嗰個芝麻啊，咁啊做埋俾各位睇下。好啦，而家呢個芝麻嘅芝士布甸咧，芝麻嘅意大利芝士布甸咧，已經係啱啱好焗咗30分鐘。嗱，睇下見到啦嚇，後面咧嚇好硬淨啊嚇，撳耐啦嗱嚇，呢個熟晒㗎啦，撳耐啦嗱，咁樣彈翻起嘅有少少啊嗱，咁即係已經熟㗎啦嚇。咁我哋可以出爐㗎啦。各位個芝麻布甸咧，其實琴日已經整定咗㗎啦嚇，大家雪凍咗啦嚇嗱，個布甸焗完出嚟都攤到凍晒先好嘗試啊，因為咧佢未係穩定咧，不耐咧佢都仲係削個心嚇啦。我哋焗嘅時候，大約焗到佢係8-9成嘅啫嚇啦。咁而家咧焗咗啦嚇，咁啊好靚㗎係嘛？睇顏色啊嗱嚇，係好啡好灰色嘅，好有芝麻嘅效果啊嗱。跟住咧，我當然要做少少裝飾啦嚇嗱。咁你屋企你可以唔使做裝飾都得㗎，就咁食都得㗎啦嚇嗱。咁我咧就梗係落少少呢個咧蛋糕粒嚇嗱，我將啲蛋糕粒切碎佢嚇嗱，我咧就擺啲喺個中間啦嚇。有冇烘過㗎？烘一定烘，將啲蛋糕粒烘咗佢啊！嗱，唔使多㗎。幾多度火烘啊？有一組嘅蛋糕粒咧，我150度啦嚇，大約烘佢10分鐘左右。嗱，我哋要快少少咯喎，因為咧啲魚又嚟㗎啦嚇，咁咪又走鬼啊，好慘啊！好啦，嗱，跟住咧，我咧就落埋一個糖粉啦嚇，嗱，篩一篩佢啊嗱。哇！跟住咧，我哋仲有少少啊，有少少紅色啊嗱，攞咗 red currant 落去啊，撞一撞佢，冇咁寡啊嘛，紅色。呢個係咪好酸㗎？呢個係啊，啱㗎啦都嚇，撞一撞佢啊，等嗰啲唔同嘅效果，個味道可能嚇。我呢個係急凍嘅啫嚇，冇新鮮㗎而家嚇。好啦嚇，嗱咁樣影相出嚟係咪靚好多咧嚇？我主要係for影相啊。俾各位睇睇啊，個效果係點樣啊？咁出嚟咧，我哋呢個布甸係咪好靚嚇？可唔可以落啲薄荷葉？薄荷葉唔使啦，夠啦，唔好太多嘢啦嚇。好啦，咁我哋呢個芝麻布甸咧就完成咗㗎啦喎。咁我一陣間咧就會試食俾各位睇睇啊。好啦，嗱，事不宜遲啦，而家咧就孔師傅試食時間啦。我求其攞杯啦嚇，我見到啦，咁當然啦，最好就一齊食啦嚇嗱。我哋筆出嚟睇睇個效果先嗱。哇，係咪好 creamy 啊？我哋啊喺入邊啊，一個軟滑程度幾高，係嘛？嗱，見唔見到嚇？相當之軟滑㗎嗱。好啦，咁我而家咧就試食咯嚇。哇！啲芝麻味一湧出嚟嗰下，好正。咁加上個面又有少少脆蛋糕咧，咁有啲脆感啦。咁一個甜品我講過啦。有啲香滑，有啲脆感，有啲咁嘅效果咧，食落口咧就多咗個層次啦，變化都唔同啊！咁加上呢個布甸真係好幼滑咧，見到嗱嚇，相當之幼滑嗱，你擺落去咧滑到，哇！你諗都諗到啦，擺落口嗰個溶化力啊，成個口俾個布甸張滿晒，哇！好滿意啊呢個嚇！嗰個濃度又夠，芝麻味又香正呢個真係不失為一個又快又簡單又易做嘅一定唔會失敗。咁睇差唔多啦，有啲咩意見咧嚇？唔敢講意見，我想問下咧，中間可唔可以擺啲麻薯啊，或者成粒湯圓咁擺落去一齊？咁睇你呢個建議都好，我未諗過喎。不過我相信咧，落麻薯應該可以嘅。麻薯個質感咧可以係混合埋一齊嘅。咁你可以落淨身啊，或者又溝啲味道啦，我相信應該都可以試下。我有機會試完之後話俾各位聽睇下咁樣做法可唔可以啊？
咁有冇其他問題啊？唔敢啊。唔敢啊，OK 冇嘢啦。咁啊都係啦嗱，咁我哋食嘅時候咧都係一樣啦。將佢整完之後啊，最嗱，因為有蛋嘅嘢咧，就盡量唔好擺急凍櫃啊，盡可能擺喺雪櫃算啦。擺喺雪櫃咧，我哋最多可以擺3至4日嚇，但係要保鮮啲封好佢先擺咯嚇，因為始終佢都會收乾㗎嚇，擺喺雪櫃嚇。咁你擺3日4日 OK 嘅，我相信嚇。咁食嘅時候都係冇問題嘅，咁可以好似我嘅情況咁做法啦嚇。好啦，咁如果冇問題咧，我哋下一個視頻再見啦喎嚇。咁各位希望各位咧睇完之後收藏啦、點讚啦嚇。咁仲有就係有問題話俾我聽，我會盡量去解答。OK，拜拜。